好，咁今日係2025年嘅9月23號，係啦，咁咧就係正值呢一個2025地上最強颱風華加莎打到嚟香港之前嘅半日，係啦，咁都順利可以搭到飛機，係啦，咁就去呢一個嘅日本嘅世博。係啦，咁就乘搭呢個港航嘅 HX614，係啦，咁其實咧好多人都提早咗去即係預辦登機，係啦，咁因為咧機場咧就應該今晚6點就閂嘅啦，係啦，咁咧我就搭9點鐘嘅機，係啦，咁呢個咧都係遺憾之旅嘅暫時嘅最後一站，係啦，咁因為都有諗過，其實如果有機會大家係去。即係同我摯愛去度蜜月咧，其實都應該係會揀去日本或者歐洲，係啦。咁啊正值就有呢個大阪嘅世博啦，係啦。嗱614啦，準備入閘啦，嗱，咁我哋咧而家要前行啦。好，又係我節登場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天氣咧都未算太差嘅，係啦。咁啊應該今日晏晝嘅2點鐘就會掛8號風球，係啦，咁啊10號就必定㗎啦，係啦，因為冇經呂宋島，係啦，仲要個風係西登，雖然唔係東登，係啦，咁但係唔係，sorry，調翻轉，係啦，個風係喺東邊登陸，唔係西邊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應該未去到最極端，但係咧都係打硬10號㗎啦，係啦，咁個機口咧係200嘅，咁而家就影一影先。好，咁我哋出發上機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揀呢一間咧就係市區入邊比較少見嘅天然溫泉酒店，係啦，咁就號稱咧就係喺地下1000米嗰度湧啲潮水上嚟。係啦，咁呢一間酒店咧係Super Hotel， 即係旗下嘅一間連鎖啦。係啦，咁佢咧就係喺呢一個奧沙卡中央線嘅亞波座站。係啦，咁啱好咧，其實就係喺夢洲嗰個站咧係同一條線嚟嘅。係啦，咁就呢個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去 check in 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準備出發去世博啦。咁啊酒店咧其實都有好多介紹，係啦，咁亦都有啲 poster 俾人貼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呢都講明話咁如果喺日本入邊咁同埋喺海外咁邊啲展館咧，其實係最受歡迎，係啦，咁如果海外我見到第一個咧就應該係法國啦，係啦，咁而國內咧就應該係竟然唔係根特，即係有啲 surprise 啊！好，咁我出發啦。好，咁而家係2025年嘅9月24號，係啦，咁今日係行程嘅第2日，係啦，咁就出發去世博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呢一個嘅 JR 嘅大阪站嘅 Hotel Grand Marina， 係啦，咁就我哋集合啦。大個 Sunrise logo， 係啦，因為我哋呢個 package 喺 K6度買係可以去睇下高達館嘅。咁我諗應該大部分係香港人嚟嘅，估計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應該會翻轉頭，就搭翻個梅田經中央線咧，就去夢洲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夢洲站啦，係啦，咁前面個導遊咧，咁就攞支 Sunrise 嚟睇，係啦，唔知都自己以為做咗日升員工嘅，係啦，咁人數咧而家都多嘅，係啦，咁就晏晝12.3。咁我哋會入去繞場1周先，然後咧就大概3點鐘再入去高達館。成個會場咧就10點鐘先閂，係啦。咁咧已經預先係 read 咗個飛㗎啦。咁但係抽獎係抽唔到嘅，唔知點解黑晒個畫面。應該要入到會場先可以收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就睇隨緣啦，真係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準備入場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已經嚟到呢一個嘅東站啦。大家見到人頭湧湧，我哋要團體飛都咁排啊。如果唔係團體飛嗰啲咧，有排晒啊我諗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跟住團去入去啦。
仲要冇帶遮添，有啲辛苦。Hello hi， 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入到去呢一個嘅世博嘅會場啦。咁其實咧行嘅時間唔會好多因為我哋要2:50咧就去到嗰個嘅高達館嗰邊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咁用團體飛咧，都等咗大半個鐘先入到啊。係啊，咁我哋咧而家先應該會繞場一周，咁搞掂咗嗰個高達館咧，先至開始慢慢排。唔係根本都唔會有時間。咁呢條咧就係好出名，用呢個日本嘅木嘅概念咧去整出嚟嘅大橋，係啦，咁應該係可以環住成個嘅夢洲島去睇嘅，係啦，咁我哋稍後可以上一上去影相。呢度咧有好多唔使錢嘅展館嘅，唔使排隊嘅展館。咦？呢個我哋都可以入去睇下喎，呢個。呢個 exhibition 咧就係用絲巾去整出嚟嘅，都幾特別。但係咧就未 check 到究竟佢係邊個館。都幾多小朋友咧影相，係啦。咁因為咧今日都係平日同埋啱啱9月開學啊，所以咧都好多中小學生咧其實係嚟呢一度參觀，係啦。所以咧變相咧其實你都好難同佢哋爭噶啦，所以應該預定今日都係走馬看花。呢個係類似圓嘅概念，幾特別。出到嚟咧就係呢個 Osaka Health Pavilion 啦。咦？但係咧都冇乜人排，唔知可唔可以就咁入去睇咧？呢度咧都係講緊類似係啲共生關係嘅一個展品啦，係啦。呢啲喺香港都見過，係啦，即係上面種菜，下面咧就種魚嗰啲。只不過啲水咧就咁濁嘅，得唔得㗎？佢呢度咧就有講到佢呢個特別嘅概念，係啦，即係咧就係話上面咧就種呢個花菜，係啦，下面就種魚，係啦，咁同時咧亦都可以濾淨翻啲水嘅。哇！但係呢個展館冇人睇喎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入去裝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嚟到呢個大屋根嘅環迴木廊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咧，即係全世界最大嘅木製建築物，係啦，咁當然咧有人可以選擇搭 lift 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唔知佢哋排緊咩，係咁，但係行樓梯一定係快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行緊上去睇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呢一個嘅大屋根嘅木橋上面啦，係啦，咁大家見到咧係一個非常之空曠。成個夢洲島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嗰邊都係人嚟嘅，係啦，咁就環迴一個圈就大概2公里到，差唔多咧個展館都爆。呢個就韓國，頭先咧嘗試用個 app 去撳係唔成功嘅。得個類似地球館，但係咧就有空位咧，都入唔到去。好，咁我哋就邊行邊睇啦。哇！亞塞拜疆都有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行到嚟呢一個嘅近住泰國館嘅位置啦。嗰邊咧就有個地球之嘢。原來呢度咧仲有條電梯可以咁樣穿過嚟嘅，咁都幾特別喎！即係起碼中途可以俾人落嘅。前面呢個就泰國館啦。由
於咧今日係剩低19日啊，咁所以咧大家都盡最後嘅衝刺，係啦，所以咧就絡繹不絕。嗱，泰國館咧可以呢個亞塞拜疆咧就可以喺呢度睇啦。嗱，呢度 show 埋去睇咧，其實就等於入咗館嘅，係啊，唯有係咁啦。唔係逐個排，你根本都排唔到。嗱，大班小朋友，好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去到呢一個嘅沙地阿拉伯，呢個咧係西班牙，咁嗰邊咧就係澳洲啦。Spain。呢個咧就係用呢啲 exhibition， 就冇好似又冇特別起一個館。嗱，呢啲咧就好明顯係啲油黃 feel 嗰啲 house 先起成咁啊。好，咁而家咧行咗1/4都未有嘅，係啦，咁而家去到呢個 Belgium， 係啦，同埋離遠咧都見到波蘭嘅展館啦。哇，個館都咁多人，其實你唔 book 咧，唔預約根本都睇唔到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向前行。係啦，嗱，咁咧呢度咧，我哋調翻轉頭望翻，嗱，呢個會場嘅出面啦，人冇晒喎，竟然。哦，呢個係應該係西閘口嚟嘅，我估又係。嗱，Gundam嘅 Next Future Pavilion 喺度啦，一陣間啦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去睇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啱啱行過咗呢個羅馬尼亞館，係啦，咁其實咧就已經嚟到佢即係西閘，係啦，咁對住嘅呢一個大水池。下面咧其實都有好多 Western 嘅 area 嘅，係啦，可以買啲嘢食陣間嗰度。陣間我都要食嘢先。好，我哋咧就繼續行啦。好啦，咁啱啱咧就見到芬蘭館啦，大家望到幾多人？咁都見到葡萄牙喺呢一邊。哇！呢度真係啲人係爆晒，我想講。呢度咧就應該就係陣間咧，如果有機會睇到嗰個噴泉表演嘅位置。難得今日天氣咧就唔算太曬。有啲風，咁係一個幾好嘅天氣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喺嗰邊個扶手梯度落去先。好，咁啱啱揾嘢食期間咧，就經過咗法國館啦。係啦，呢個咧整到有啲似嗰啲 luxury store 嘅感覺。仲有咧啲磚。不明所以嘅雕像，唔知你想點？係啦，咁而家咧，嗱就仲有呢度啦，呢個就係美國館啦。嗱側邊有馬來西亞，sorry，美國館咧好似就冇太多特別嘅嘢睇，係啦，好似就係話得啲投影。好，我哋入去裝下先。好啦，依家咧就終於齊人啦，咁啊前往呢個嘅 Bandai Gundam Pavilion。其實日本咧就搞咗另外幾個展館嘅，咁有一個未來世界啦，但係我要預約先入得，即係都冇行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之前嗰部可以喐嘅高達咧，佢將佢擺咗落去呢一度。咁同埋換咗部分嘅裝甲，
就咁睇咧，其實都幾宏偉嘅呢個。咁我哋稍後再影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入去個會場睇下先。嗱，而家就攞咗一本類似高達操作手冊嘅書。係啦，咁而家呢一個高達館咧，其實就講緊未來宇宙嘅啲人咧，如果喺宇宙嗰度殖民咧，其實會係點樣？當然咧都要少得有老對手自護軍啦，再加揸嗱，佢個造型咧係唔一樣嘅。依家咧就喺呢度入去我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有幾位 Star Drop 嘅大使帶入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就進入咗呢一個嘅 Gundam Expo 嘅展館啦。呢兩隻哈魯咧，呢隻叫 EX， 嗰隻就叫 PO， 係啦，所以夾埋咧就叫 Expo 啦。軌道エレベーターとはその名の通り地球と宇宙を結ぶエレベーター。ロケットやスペースプレーンとは違って低コストで大量のペイロードを宇宙に運ぶことができるんです。ペイロードって何？積み荷、つまり乗客や貨物のことです。地球上空36,000キロの静止軌道に向かう巨大な宇宙ステーションスタージャムにおいてこのペイロードを上げ下げするのが軌道エレベーターの役割なんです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。何でしょう？静止軌道っていうのは赤道の上にあるんじゃないの？哇！突然間有個不明物體喺度。
咁我哋咧啱啱睇完個跟特嗰個 Pavilion 啦，而家就嚟到呢個雅童木。咁但係咧全部都要預約嘅呢度，係啦，排隊好似冇開放。嗱呢個幾得意，坐啦喺嗰度。咁啊至於個海，係啦，而家就晏晝4點鐘都係好多人。係啦，咁啊手信都有嘅，咁啊買咗個高達嘅限定版，係啦，俾屋企人。好，咁我哋就再繼續前行。好，咁咧除咗高達館之外咧，其實其他都好難就咁 walk in，唯獨咧係呢啲咁樣嘅綜合型展館咧就比較容易，係啦，因為咧佢哋係啲細國家咧，咁其實就擺埋一齊啦。咁而家我哋入咗呢一個嘅 Common C， 係啦，對面嘅 Common B， 咁呢有巴拿馬啦，係啦，以色列啦，係啦，咁就呢個蘇利維亞啦，係啦，咁呢啲比較少嘅國家，仲有烏克蘭啦都有嘅。咁亦都有斯洛伐克，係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就一眼睇晒㗎啦。個展館真係唔大，係啦。其實每個國家咧都係細細個嘅啫。咁但係咧都有啲可以值得入去望一望。你仲有扒添，頭先都焗住要幫襯壽司郎，冇辦法，係啦，因為度度都咁多人。唯獨佢先至唔使點排，可以食到嘢，係啦。咁睇下今晚嘅情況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去到下晝嘅5點幾啦，係啦。咁我見咧有少少人咧都開始走，咁但係咧亦都有一班咧係買咗夜間門票嘅，唔知係咪等住入？呢班都好難確定嘅咧，走定係入。咁但係咧喺呢一個嘅即係高架道，即係嗰個木橋上面咧睇翻個木洲道咧，有幾靚，係啦。咁有啲人咧都係話而家咁日本搞呢啲，即係搞呢個世博嘅話，係咪有經濟效益咧？咁我覺得就有時好多嘢都唔係單純經濟效益睇嘅。係啦，咁而係究竟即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嗰個 exhibition 原本想帶出嚟嘅嘢啫？夜晚咧開始咧呢度就着燈㗎啦，係啦，咁都幾靚，係啦，咁我諗我應該都會喺呢度再留耐一陣，係啦，咁當然啦，呢度比較啱頭先攞到個 view 咧。咁當然就係呢個啦，係啦，大家見到燈籠都着緊燈嚟嘅都。唔係嗰啲都唔係啊，因為嗰邊係西閘，呢度係西閘，係啦，呢度啲人咧應該都仲係排緊入個商店，咁應該再入去睇下先。而家去到挨晚嘅時分啦，係啦，咁個木棧度咧其實都着晒燈，咁同埋咧見到開始有啲光係投影翻落去個橋身嗰度，係啦，咁應該咧我估就係陣間會有呢一個嘅即係水池嘅表演，你睇上面啲人咧其實都企晒喺度，幾多人？好，咁我哋咧就落去睇啦，係啦，因為呢度應該都睇得比較辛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坐咗落去呢一個人工湖嘅下面，係啦，咁而家開始呢一個嘅水池嘅表演啦。雖然睇唔到煙花，但係都仲睇到呢個嘅。到呢度啦。
好啦，咁樣咧，而家就夜晚嘅7點鐘，係啦，咁呢一個嘅世博限定嘅瑞士表演，就係叫做藍與夜之彩虹遊行咧，就準備開始啦。咁頭先嗰兩個咧應該就過場嘅啫，咁而家咧就準備開場啦。大家如果見到咧上面全部都係人嚟嘅，呢啲係啦。好，咁咪等啦，開波啦。美しい水、澄んだ空気、生き物たち、命がキラキラと輝く島があった。好啦，再到完咗啦。啊，呢個 show 真係幾好睇，係啦。咁佢個寓意咧就係關於生命，係啦。咁亦都係今次大會嘅呢個主題，係啦。咁大家都開始撤退啦。好啦，咁頭先睇完個水族咪水舞表演咧，咁而家咧就行到嚟 Neverland 綠荷蘭呢個展館啦。係啦，咁佢咧就係用一個好大嘅類似月球啦，係啦，我唔係太肯定。係啦，咁入邊咧仲有隻 Miffy 嘅，如果大家眼嚟嘅話，係啦，咁樣咧都幾多人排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嗰個嘅商店啦。啱啱行過退稅，咁就又見到個中國館，係啦，咁同埋呢個 Quaritch。咁冇時間再睇啦，因為都已經9點幾啦，係啦，所以就只能夠到此一遊，係啦。就算係一日咧，其實我諗都行得2、3個咁樣排法。好，嗱呢一個咧就係奧地利，係啦 ，Austria。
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翻東門嗰度走人啦。Hello hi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到呢個京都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嚟京都咧，其實都係去清水寺，係啦。咁同埋就係去嗰個即係姻緣嘅神社度拜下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係11點18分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度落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呢度都係其中一個我想同志愛嚟嘅地方。總之咧，大家其實應該都嚟咗好多次。咁不過都想盡最後嘅努力啦，係啦，希望睇下日本嘅神明係啦有冇一個幫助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出發啦。好啦，其實都真係好耐冇嚟呢個清水寺啦，係啦。咁對上一次嚟，我諗8年前。係啦，清水版咧都係一樣咁多人，但係咧都多咗好多新嘅特色鋪頭。係啦，咁我諗今日咧都係好多學校旅行嘅時間啦，係啦，所以都好多學生嚟。但係我諗咧世博應該都扯走咗唔少人。係啦，好，咁我哋呢邊咧就簡單遊覽一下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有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就係個地主神社原來維修緊，係啦，咁嗰度其實係有得求翻啲姻緣，咁但係咁唔好彩又撞中呢一個維修，就冇辦法啦，係啦，咁樣咧，係啦，咁呢度咧其實都係一個紅葉嘅聖地，只不過咧而家9月咧就太早啦，實在，係啦，咁嗰度咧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陰雨山泉，咁大家喺度洗下面，係啦，咁就係咪祈求大吉啦，係啦，咁樣咧，我哋就繼續行埋嗰邊啦。竟然有啲運仔開始呢度影咗少少紅葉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咁但係紅葉季節咧，我諗要去到10月尾11月先會開始，但係今年如果天氣咁熱嘅話咧，都有啲難度。係啦，咁咧同大家繞場一周啦。又咁唔好彩，求到支半吉籤啫，係啦，30號籤，係啦，先學立高枝防他暗箭虧，井畔江刀離，係啦，咁就戶內近防危，係啦，咁樣咧就睇嚟都係麻麻地，仲要係嗰個神社係閂咗門添，咁冇辦法啦，係啦，都好多嘢都改變唔到嘅。係啦，咁到最後咧，我都只能喺世博嗰度咧，其實就買咗呢一個御守俾我之外啦，係啦，其實我都冇咩可以再買俾佢，咁就會連埋呢個日本光雕，係啦，咁同埋即係一個手製嘅食盒咧，咁其實就俾佢作為個生日禮物，其實都遲咗。咁都多謝大家，係啦，咁一直以嚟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如果大家都覺得 OK 嘅，咁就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係啦，咁都希望仲有一日我哋可以重啟溝通啦。咁多謝大家支持先，拜拜。